第14條咧就有個 addition polymer 咧 x 咧俾我哋睇某部分嘅 structure 啦。咁最尾咧我哋就要估翻嗰個 monomer 同埋佢嗰個嘅名出嚟喎。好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捉翻住咧呢個 structure 咧去睇翻個 repeating units 啊。咁不斷重複嘅位置咧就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嚿啦，第二嚿、第三嚿嘅 repeating units。咁所以其實佢不斷重複咧，你個 polymer 咧就可以寫成咧咁嘅狀態。不過題目咧就係想揾翻個 monomer 出嚟啦。咁我哋知道佢係 addition polymer 嘅話咧，就知道佢一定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而且咧係喺呢個位置有個 CC double bond 啦。所以我哋再畫多一次嗰個 monomer 咧個樣子咧，就應該係咁樣嘅。咁當然啦，如果我哋講個 systematic name 嘅話咧，就首先揾個一筆畫過揾到最長嘅 longest carbon chain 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知道咧，你見到咧就1、2、3一筆畫咧就畫咗3個 carbon 出嚟啦。咁我哋咧就會知道佢叫做prop 啦。咁由於咧我哋知道佢有 double bond 啊，所以佢叫做 propene 啦。propene 啦，咁之後咧，我哋要再 assign 啊，因為我哋仲有啲 chloral 咧係未 assign 嘅嗰個lowest 即係俾一個 position number 佢㗎，而且係要 lowest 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如果最低嘅 position number 咧，就會係佢呢一度咧連住呢個 carbon 咧叫做1 carbon 1。咁隔離咧 carbon 2、carbon 3就冇其他 substituents 嘅，所以咧就喺1號位咧就有2個chlorine， 咁所以咧我哋就補翻喺 1 咧就會有個大 chloral 嘅 substituents， 咁答案咧就會係呢個嘅 boy 啦。